得我哋係嗰啲咩，我覺得好衰嗰啲人啦，已經好深刻啦嘛，覺得我哋踩呢啲車係爛仔。可能我啱啱話你成班 MK 都坐喺度，我自己都認為 MK，但係 MK 唔係貶義詞咯，係一種文化咯，其實叫做係。其實夜青只係佢哋出沒嘅時間，而唔係出現嘅狀況咯。我係信義會深宵外展隊社工，我係阿楊。其實對我哋嚟講，我諗我哋覺得夜青佢哋冇咩特別，只不過係夜間出沒嘅青少年。咁當然都會有啲可能叫做 emo 嘅狀況啦。咁可能佢哋會真係嘅夜晚係通常咧，啲人會易啲講嘢，同埋夜闌人靜啊嘛。可能佢會有好多唔同嘅想法 pop up 咗。咁當然都可能放大咗一啲。可能傷心啊，又或者有其他嘅情緒都放大咗，令到個人入咗個 emo 嘅狀態。咁我都好相信，其實喺嗰啲狀態，我哋可以係咯傾多啲，令佢都可以知道自己嘅情緒，知道自己嘅狀況，然後再做更多唔同嘅事咯。一開始係因為嗰陣時同屋企人啲關係唔係咁好，喺屋企又覺得好煩，咪落街咯，逃避咗佢哋算。咁你出嚟有咩感覺啊？其實舒服啲咯。喺屋企嘅時候個感覺就係好壓抑咯，講嘢大聲少少都會就住。算唔算係種抒發啊？如果出街，算係。喺屋企多嘢諗，但係出到去就冇嘢諗。咁你喺屋企會諗啲咩啊？好多嘢嘅，其實都係關於學業同埋一啲同屋企人啲嘢咯。我哋見到就係原來夜晚出沒嘅年輕人真係有好多唔同嘅面向。咁佢哋嘅需要好廣泛，而我哋都好信納呢件事就係其實夜青只係佢哋出沒嘅時間，而唔係出現嘅狀況咯。咁通常夜晚喺街度有啲咩活動可以做？同 friend 出嚟食宵夜，跟住周圍行，跟住坐喺啲地方度打機啊、傾偈啊、食煙咁樣咯。咁你一齊玩嘅嗰啲朋友係可能中學認識，定係都係其他地方？中同咯。哦，即係你哋就會固定一齊玩。係啊，即係可能我哋喺屋企玩下手機或者打下機，佢哋話：不如出嚟啦，冇嘢做，打機打到悶咪出嚟咯。咁你哋幾時開始？即係你哋識就打機開始識啦。係。咁你哋幾時開始？不如我哋落街行下啦咁樣。好似係去到中三四咯。但係嗰陣時就唔會話去到咁夜先出嚟嘅，嗰陣時都係可能晏晝或者5、6點咁樣出嚟，跟住就10點零9點就翻屋企嘅。但係就隨住我哋年紀嘅增長，就開始放縱，開始放縱，同埋揾到自己點解會中意夜晚感覺。咁我想問下，你覺得夜晚俾你嘅意義係咩？即係你會唔會可能用一個詞語或者用一首歌可以即係賦予佢對你嘅意義咁樣？夜晚對我嚟講就係生活嘅開始咯，自由，太多人，出到街冇人，唔使俾人阻住，即係好安靜啊！夜晚係俾我感覺，跟住就可以出去同啲 friend 想做自己想做嘅嘢咯。你夜晚可能你講嘢大聲啲，唔會嘅，好似啲人喺隔離望住你咁樣，咁啊舒服啲咯。但係朝頭早你講嘢大聲啲，好多目光，夜晚就冇咁多。係咯，即係可唔可以理解為，即係可能日頭就係為生存而去勞碌，但係夜晚你就可以做翻自己，即係想做咩就做咩咁樣。可以咁講。即係大家都成日講夜青啦，你哋點睇呢個字啊？就係夜晚冇嘢做出嚟嘅青少年。佢哋覺得經過行過咪就係覺得成班 MK 就坐喺度咯。但係佢哋唔會講啲咩？唔會講啲咩，但係佢哋嘅眼神係目光就會怪怪地咯。但係呢個 terms 對你嚟講，咁係一個正面嘅詞語定係負面㗎？聽落去其實就係好咯。佢哋覺得呢個年紀，我哋呢個年紀係要讀書，即係夜晚喺屋企瞓覺啊咁樣。但係我哋就喺出面咁夜都唔翻屋企，又喺度食煙啊咁樣，就可能佢哋覺得奇怪咁樣。但係你覺得你自己係唔係啊？我覺得係。哦。
可能我啱啱話我哋成班 MK 都坐喺度，我自己都認為 MK， 但係我會引用翻我好中意一個 rapper Lil Fergus 嘅一首歌詞，就係 MK 唔係貶義詞咯，文化咯，其實叫做係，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唔一定係唔好咯，純粹就係香港咁耐嘢都有嘅一樣嘢，即係其實唔一定香港，甚至係其他國家都會有咯。係咯，即係可能一種身份認同，大家可能都有唔同嘅身份，即係冇話好冇話壞。對我嚟講，夜青冇分別㗎，因為夜青真係好忠誠。24歲樓下可能喺條街度即係逗留啦，我哋其實都係夜青嘅一部分，我哋都係夜青嘅分子。我哋講緊夜青可能係真係純粹喺度飲酒，或者係打完波係冇翻屋企，佢哋好享受喺街度夜晚喺街度嗰種寧靜或者嗰種舒適嘅感覺，而喺街度，而唔係可能好多人嘅迷思就會覺得原來喺條街度咧就代表佢係佢一定有黑社會啊，又或者有吸毒，或者係有好多種嘅唔同嘅問題。咁你覺得你哋嘅關係係咪即係除咗玩之外，會唔會都互相 support 大家㗎？會，即係好似頭先，出到嚟嗰人個 friend 唔開心嘅，咪開解佢咯。即係基本上基本上出親嚟咧，一傾偈就傾到凌晨，差唔多朝頭早先翻屋企㗎。有個假設題，如果真係有個無形之手令到你以後唔俾你再出街啦，咁你覺得你會點？會癲咯個人，即係少一樣嘢去釋放自己嘅壓力，基本上冇可能咯。即係好似我試過俾屋企人禁足咁樣啦，但係冇㗎。你夜晚你瞓咗，我都係照樣出我個街啫嘛。即係你喺屋企嘅話，我就會好多情緒化。咁你俾我落街嘅話，我起碼我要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即係夜晚見到其實一堆即係10幾歲嘅僆仔坐喺街度，唔一定係話曳咯，純粹就係佢哋可能都係自己嘅諗法，同埋佢哋自己嘅苦衷先會夜晚落嚟喺度同成班 friend 傾偈啊咁樣咯。如果啲人約咗出去呢個港島咧，就俾多少少時間我哋。天水出嚟真係好遠嘅，遠過飛出日本嘅。即係以你觀察啦，天水圍嘅夜青同外區嘅夜青有冇分別嘅咧？如果用我嘅睇法，用我哋嘅睇法，夜青其實冇乜大分別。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哋再唔同啲，天水圍嘅形態係比較聚集啲。咁可能係正因為天水圍同外區比較隔絕，我哋仲會喺夜晚度見到一班人出現咗喺度傾緊偈。相反地，外區其實係比較少見到，可能你會見到佢仲有咁大堆人喺個屋村附近喺度一班人傾偈逗留，其實比較少啲。會唔會想離開呢一區啊？唔會咯，呢一都有好多回憶喺度，唔想離開啊！其實認真。你最深刻嘅回憶係咩咧？最深刻咪去練單車，喺出邊嗰條徑嗰度同我老豆一齊，我老豆教踩單車咯，最深刻嘅。屋企人都知道你有嘅方有整嘅，屋企人都幫手整嘅有。屋企人都幫手整嘅，即係其實佢都好 support 你去玩呢個運動嘅，其實都。咁你踩呢架車嘅時候有冇即係啲街坊有冇啲即係望下你啊，或者係有啲咩嘅？你覺得嘅感覺係點樣嘅？覺得我就係嗰啲咩，我覺得好衰嗰啲人咯，因為好多人都係裝喇叭又係老母咁樣啊，亦都係踩呢啲車咯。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係咯，有啲單車嘅年青人會經過。咁啊，今日咁啱經過唔係年青人啦，但係其實好多時候近排區入邊出得現多嘅都可能係啲單車嘅年青人啦。但係其實佢哋都有可愛嘅一面。雖然近排都好多新聞，好多新聞都話佢哋呢樣嗰樣，話佢哋嘈。係嘅，無可厚非，佢哋係有時咧製造咗啲較大嘅聲量出嚟咧。即係叫醒咗啲可能街坊，咁但係可能認識咗佢哋文化之後，再同佢哋傾，其實點樣可以共存到咧？可能係有冇得經過啲屋村，可能會細聲少少啊？可能會唔會有個空間係讓到佢哋可以繼續俾人知道，其實佢哋個台機、佢哋嘅音響係一個點樣嘅文化咧？咁我都覺得，可能係我哋之後可能幫到手做到嘅嘢啦。即係開得好大聲，你都覺得其實係有機會知道人哋嘅。係啊，有機會咯。同埋有班 friend 開嘅時候，我都會叫佢細聲啲咯。一入村嘅時候，叫你關多關聲咯。OK，所以其實你都明白啊，其實可能收邊啲街坊點解咁樣睇你哋，咁你盡量都希望即係大家
即係明白你哋多啲啦。其實你都係運動啫，係咪？就唔係話真係需要大家咁樣。咁但係可能佢哋就已經一諗就諗咗你哋係本身嘅形容詞啊咁樣，咁所以你哋覺得都好難改變佢哋嘅諗法咁樣。部車有咩改裝啊？其實都冇咩改裝，改咗條鈴咯，條鈴改咗3刀咯，然後改埋個把咯。你喺街度踩車係咩感覺嘅？其實又開心咯，同埋都會有陣時唔開心都會出去踩車架喺度調翻好自己啲心情咁樣咯。咁可唔可以話踩車其實係一種同你密不分離嘅關係啦？已經有某部分上邊可以咁講咯。個腳帶都係我阿哥俾我咯，呢個腳帶。然後之後有幾隻公仔喺上邊咯。呢個我老師送俾我嘅，呢個就係我媽咪送俾我嘅，呢個就係我自己掉手同掉翻嚟，咁樣就掛啲3隻。你啱啱提到佢哋有可愛嘅一面咧，咁你有冇啲覺得佢哋即係你做呢個範疇嘅社工啦？你有冇啲嘢喺佢哋身上學到，又或者你覺得見到佢哋呢一面，令到你都好想繼續去做去做呢一件事啊？好多人都會話佢哋不務正業，好多人都會話咧佢哋有啲佢哋獨有嘅文化係嘥時間。其實諗起就好多人都係㗎啦，有啲人會覺得攝影嘥時間，有啲覺得喺香港做運動嘥時間。其實我哋再極端啲放翻落佢哋身上，而係呢個大眾覺得呢樣嘢嘥時間，但係你會見到佢哋為着佢哋用翻台機，用翻佢哋音響做例子，佢哋係諗盡辦法去改裝，諗盡辦法去設計，佢哋係咁修正佢哋嘅錯誤，解決佢哋自己見到嘅困難，係呢個係佢哋最可愛嘅地方，佢哋最犀利嘅地方。嗰啲噪音啊，可能係後續可能帶到出嚟嘅一啲嘅叫做滋擾啊、麻煩也好，但係我哋都見到其實佢哋為咗佢哋嘅興趣，佢哋珍惜佢哋熱愛嘅嘢，付出呢啲都係佢教識我哋。其實可能係佢哋夠專注啊，真係。即係其實同其他興趣都一樣啦。即係咯，你好 focus 喺嗰個興趣嘅時候，你會好想去鑽研，好想去改進。咁佢哋嘅興趣剛好就係嗰台機。咁而佢哋其實同平常都一樣咯，佢哋都會為咗嗰件事去努力咯，去奮鬥。咁情況又好似以前啲屋村打籃球咧，好中意喺屋企練拍波。有啲人啊，或者喺屋村射足球咁樣，總會散到人。或者啲拍波聲總會咧令到鄰居投訴，甚至係有啲人練琴都會俾人投訴啦。咁我覺得差唔多嘅道理。咁但係點樣可以將呢件事同埋即係成個社區係大家嘅？點樣令到呢件事係共存，大家互相理解多啲？咁都係希望我哋嚟緊工作嘅一小部分啦。咁如果真係嘅話，你有冇嘢真係想同你，即係趁住呢個機會同你屋企人講咧？我知道你哋係對我好咯，但係同時間都會有自己諗法咯。我自己亦都有時候係我聽完之後發你脾氣，我都想同你哋講唔好意思。即係有時候啲嘢控制唔到啊嘛，即係情緒到你講完嗰句嘢，我唔啱聽，你係咁講，我話唔算啦，唔想講嘅時候，你又覺得我發脾氣，咁咪嘈咯。可能有時愛就係好矛盾，即係可能太過愛你，又會做一啲比較激動嘅行為。你有冇嘢想同10年後嘅自己講啊？我想同10年後嘅自己講話，唔好放棄單車咯，都係如果要放，盡量唔好放棄咯。你冇時間踩，其實放假都可以踩一陣咯，咁樣咯。同啲仔女一齊踩下單車咁樣咯，要。你都會諗住第時會拍拖結婚生小朋友。咁你會唔會好似你爸爸咁樣啊？教自己小朋友。咁你會唔會想組織家庭咧？會，因為我自己係本身屋企嘅關係唔好嘅，咁我寧願自己結婚組織個家庭，開心啲算咯。你會唔會唔俾佢出夜街？我反而又唔睇佢幾多歲咯，即係可能去到10幾歲嘅時候，我覺得出夜街其實冇問題，只要唔係話去到做啲犯法嘅嘢嘅話，其實我覺得真係冇乜所謂。因為你係過
來人，你都明白可能出夜街只係一個抒發心情啊，有自由空間嘅一個方法。係。你好，我係阿楊，我係基督教香港信義會天水圍青少年愛展社會工作隊深宵愛展社工。係啦，有一句説話係想同年輕人講嘅，我係想講你哋係值得俾人見到